呢個嘢佢唔貴，佢又好使。痕嗰啲嘢好貴㗎，你以為啊？求其去維修廠開支啊，你都要嚿幾水。你執佢幾次啊，你都慳返好多啦，直情係賺到咯。嗱，呢個嘢嚇，有新痕新癢嘅記得出聲喎，痕嘅癢嘅記得出聲，佢可以幫到你好多。呢個係廣西發貨個，而家落咗單嗰啲，後日會收到。佢發貨好快個，你痕癢嗰啲係麻煩嘢嚟㗎。你有嗰啲麻煩嘢咧，你要出聲。你出咗聲咧，有嗰個試用裝俾你試，知嘛？有痕癢嘅，你記得出聲。咁樣拗，咁樣拗，咁樣拗嗰啲咁㗎。有痕有癢嘅，你出聲。佢可以俾你試用嚇，試用1個星期，你覺得好使，你可以留低；你覺得唔好使，你可以俾返佢。呢個嘢係廠家發貨，呢個係直接廣西發貨個，直接係廣西發過去㗎。佢可以俾你試用咧，你慳返好多米。你話係咪先？佢冇得俾你試嘅話，你會嘥咗好多米喎。嗱，呢個嘢。佢唔會臭，唔會辣，唔會辣，細蚊仔都可以用嘅，你可以放心質。大肚婆就唔可以質喎。呢個嘢佢好溫和㗎，就係用植物整出嚟㗎，佢唔臭。嗱，我哋睇線、估線，新痕新癢佢唔自在嘅，呢度又拗，呢度又拗，度度佢都想拗，係咪先？新痕新癢嗰啲佢唔自在嘅，你攞嚟質。成日你都諗住拗嘅，反反覆覆拗得緊要嗰啲咧，你可以拍2針。你可以拍2針。有啲人佢拗咗好多年㗎啦，後邊成大片咁樣拗嗰啲啊，你可以拍2針。我相信你收到質咗佢，唔會令你失望㗎喎。你真呢啲咁㗎，佢唔會辣，唔會臭，亦都唔會辣。佢搽上去咧好涼爽㗎，真係㗎，搽上去涼涼爽爽個。嗱，呢個嘢，佢可以俾你哋試用㗎，係啊，直情俾你試用。吉祥如意，休息係咪啊？脫皮可以㗎，甩皮嗰啲都好掂水㗎。呢啲咁㗎，拗到出晒水、甩晒皮呢啲咁㗎，呢啲咁樣拗嗰啲啊，呢啲咁樣拗嗰啲啊。有啲人直情拗到出晒水汁嘅，你都可以質。因為我阿媽咧，佢就係拗腳趾嘅。佢呢啲咁嘅生爛腳啊，生爛腳我話你聽，我阿媽搽咗佢1晚，乾咗好多，真係㗎，搽咗1晚乾咗好多。你哋一日咧搽得佢幾次，連續質佢幾日，佢好掂當㗎，佢可以幫到你好多㗎，真係好掂當㗎呢個嘢。我相信你質咗佢啊，你會有滿意嘅結果。嗱，呢個嘢佢可以俾你試嘅咧，你冇使擔憂喎。俾你試用嘅咧，你冇使擔憂。你邊度痕邊度癢嘅，你攞嚟質佢，佢係唔會令你失望㗎。呢個嘢有濕疹嘅、蕁麻疹嘅。記得要出聲喎，出聲嘅有試用裝，試用裝佢直情係俾你攞返屋企慢慢質㗎。牛皮癬、濕疹、蕁麻疹，你哋可以點個關注，慢慢了解下先。如果唔識落單嘅，你記得出聲嚇，唔識得落單嘅，可以發私信俾我，我慢慢教你。因為有好多人啊，佢唔識落單㗎，知唔知啊？係咪請食飯啊？請食飯我又費事煮喎嚇，係咪啊？你收到咧，你邊度痕嘅邊度癢㗎，你攞嚟咁樣質上去，佢好舒服喎，咁樣攞嚟質佢，掂嗰碌蔗。麥當勞有咩好食啊？
食完又唔得飽，食完又要返去煮飯個，係嘛？請我食水煮魚又唔同喎，請我食酸菜魚又唔同。